2025年 MC 第4條 mix subject 嘅題目啦，呢條 mix 做 subject， 咁咧成堆嘢唔使諗啊，要拆開噶啦，第一步，咁啊拆開啦，咁拆開先有得揀嘅，咁就呢個乘呢個兩個，變咗兩個，正一乘呢兩個，我唔逐個講啦，咁變呢兩個，跟住呢個拆開去，呢個變咗10CD，跟住呢個變咗減2D。OK， 好啦，咁咧第二步咧，我哋將有 C 嘅調去左邊先，調晒去一邊先。咁有 C 嘅報道呢個，唔係佢錯咗報道錯咗呢個，舉錯手啊，報道呢個先啱。咁所以呢兩個劈喺度，呢個喐埋過嚟啦。3隻 CD 減10隻 CD 係減7 CD，跟住呢個照抄啦，減12C。咁呢個正 D 調過嚟變咗負 D，減2個 D 再減2個 D 變咗減3個 D。呢個減4調過嚟變咗加4。咁咧調咗去埋一邊啦，有 C 嘅嘢。咁跟住嗱，因為有負喺度啊嘛，咁多負好難搞嘅。我哋全部兩邊一齊乘負1，或者簡單嚟講，將全部正負調翻轉就得噶啦。調轉晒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抽個 C 出嚟，個 C 掹個出嚟，呢度有7D， 跟住呢度咧就12。跟住咧最後抽完個 C 出嚟咧，將冇 C 嗰嚿嘢呢嚿成嚿揈開對面。答案咧就係3D 減4除呢個7D 加12。記住一開始拆開佢先，跟住將我哋個 subject，譬如呢條 C 調埋一邊啦，跟住咧就抽個 C 出嚟，最後一步就將冇 C 嗰嘅調去另一邊，除過就搞掂啦。答案咧就係 A 啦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 粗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挑機要入好高分，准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功夫 ，MC 你唔係炮亂鼓，即使要含在沸水。